各位標迷，你哋好啊！咁今日見到呢兩隻錶呢，錶殼錶帶一體化設計啦，同埋嗰啲瓦面亮面嘅交錯啦，真係非常之靚啊！大家都應該認得呢一個呢，就係 D1 Milano 嘅手錶，意大利牌子嚟㗎。咁啊，同埋呢，的色好多喎，呢一次係36mm 錶徑喎。其實呢，老實講，我就唔覺得佢係女士嘅手錶嚟嘅。咁啊，厚度呢就10mm啦，錶耳去錶耳，哇，好 compact 咋，42、43mm。即係與其話係女士嘅手錶，我覺得更加忠誠咯。其實男士戴呢都完全冇問題，因為佢之前呢，佢嗰啲錶徑可能係41啊或者42咁樣噶嘛。咁但係呢，因為你錶殼錶帶一體化嘅設計啦，所以其實戴上手呢係好都幾大隻，幾有份量嘅。咁而家縮細咗呢，成件事精緻好多啦，又再的色啲啊。咁啊有停秒功能啦。咁我見大家見到我都校緊呢個時間啦。咁就冇日曆嘅。咁我覺得就最簡單啦。大家呢個吸引力個注意力呢，就擺咗喺呢個好靚嘅錶面嗰度，真係好靚，仲有啲太陽放射性嘅效果啦。咁啊錶帶亦都非常之靚啊，同個錶殼一樣啦，都係有啲拋光啊、瓦面啊咁樣樣嘅。咁所以你戴上手呢，喐一喐呢，就反晒光啊，大家都會見到啊，好靚嘅設計。咁就有蝴蝶扣啦，咁打開見到呢，就冇做透底嘅藍寶石水晶錶鏡啦，100米防水，仲有呢，就係佢用呢個日本嘅 Miyota 機芯嘅。咁 Miyota 機芯呢個狗係呢，就係即係超薄嘅機芯啦，咁所以就可以令到成隻錶呢都比較纖薄啲啦，10mm嘅就但係機械錶嚟個，戴上個7寸嘅手腕，咁當然呢就唔會太大隻啦，因為頭先講錶耳去錶耳呢都係41、42mm 度嘅。咁啊除咗呢右邊呢一隻粉藍色嘅面之外呢，咁啊仲有左邊啦白色或者銀色呢個面嘅。咁無論呢係錶面啦、錶殼定錶帶啦，總之你手一喐呢，咁嗰啲光線嘅運用呢就非常之清晰嘅。咁所以呢隻錶呢睇落真係都好有高級手錶嘅感覺啊。咁啊亦都有夜光，咁見到呢指針都係有夜光嘅，即係少少啦。咁又唔係話好強，譬如話小時刻度嗰啲呢都冇夜光嘅。咁不過有少少夜光啦，咁令到大家夜晚睇時間都會睇到嘅。咁呢兩隻錶呢，咁當然我最吸引到我就係右邊嗰隻啦。咁但係你話更加百搭呢，就可能係左邊啦，白色面呢一隻嘅。咁而家呢啲錶呢，優惠價呢就4000幾蚊嘅。咁我真係覺得呢，佢縮細咗個錶徑之後呢，睇落更加精緻的色啲啦。咁真係男女士佩戴呢都好合適嘅。但係當然，我覺得右邊嗰隻呢，梗係主打女士啦。咁但係其實作為男士嘅我啊，完全冇問題啊，我都會戴嘅。總之呢個大細啦，同埋呢啲飾面嘅。咁大家對呢啲錶有興趣呢，或者其他 D1 Milano 嘅手錶有興趣呢，都可以去到旺角家樂坊嘅 Lam Workshop 嗰度睇一睇啦。咁其實呢，我去過咁多錶行呢，即係以你話啲 D1 Milano 嘅錶啊齊啊或者多款式呢，真係 Lam Workshop 嗰度呢係幾突出嘅。咁希望大家都繼續支持唔同嘅牌子啦，支持地區小店同埋我拍片啊，未訂閱都麻煩大家訂閱支持，對我嚟講真係好大推動力嚟嘅。咁我最中意呢，就揾多啲得意啲小眾啲嘅牌子啦，同大家傾啦。大牌子我都會傾嘅，不過好多其他人都會講啦。但係我覺得呢，講多啲小眾牌子呢，咁可以俾大家更多嘅資訊。希望大家都中意我今日嘅分享啦，拜拜。